Hello，各位，我係自己拍檔 Happy，咁咧就今日咧過去呢個坦洲國際花城啊，呢排時咧好多朋友問啊，中山珠海節咧其實100幾萬嘅呢個預算咧，即係唔好超過150萬，係揀邊一個地方比較 OK 啊？咁咧就而家150萬以內咧，即係100到150萬咧揀嘅地方咧，其實係比較多嘅。咁啊，第一個咧就係中山嘅一個坦洲啊，咁咧就盤咧就基本上都係100萬到150萬左右到，平啲嘅咧。比較差啲嘅咧80-90萬，但係80-90萬嘅樓咧係坦洲咧相對嚟講會弱翻少少啊，弱翻少少。咁咧就逼值咧係100萬到150萬咧，咁啊揀呢個中山嘅坦洲咧係冇錯嘅啊。咁啊第二個咧就係中山嘅一個石岐區啦、市區啦、東區同埋呢個西區啊，咁咧都有一啲盤咧，都係比較優質嘅地鐵口啊，今日都係百幾萬都係冇問題啊，百幾萬都係冇問題。咁咧就今日咧，大家引翻啲粉絲嘅要求啦，今日再去拍一拍呢個敏捷嘅一個國際花城啊，同埋咧拍一段路俾大家望一望啊，因為即係好多人都想知道係啊。咁咧呢一段路咧就係去翻花城嗰邊噶，咁啊大家到時過嚟睇樓咧都係要行呢一段嘅啊，都要行呢一段。右手邊咧係合盛百貨，咁咧就合盛百貨咧係成個坦洲咧最早嘅商圈啊，最早嘅商圈。咁咧再向前咧。就到咗呢個坦洲嘅一個中心市場，成日喺地圖上面講嘅咧，嗰個中心市場咧就係而家右手邊呢一度。同大家講下先啊，中山珠海邊度買餸最平咧？咁咧就係呢個坦洲中心市場同埋十四村嗰個市場啊，係兩個咧係可以講話係成個中山同埋成個珠海咧買餸咧最平嘅地方啊。珠海好多嗰啲批發商咧都係來呢一邊攞貨嘅，因為呢個商場咧，呢兩個商場咧，坦洲嘅商場咧係做咗好耐噶啦，即係做咗有幾十年一個歷史噶啦。咁咧係我好細個嘅時候咧，咁啊當時咧我老豆咧都有開車咧即係開車咁啊帶我來呢邊咧係買餸噶啊，因為呢一度咧當時嘅一個物價咧同埋而家呢個時候都好啦，咁佢嘅一個物價咧即係可以講話係好低啊，好低。咁咧呢個時候我就到咗差唔多係到咗呢個坦北片區啊，咁咧就差唔多到咗呢個花城嘅地塊啦。嗱呢一度開始咧就基本上咧係敏捷嘅地盤啦啊，因為呢一度咧敏捷呢個發展商咧係早期咧都係開發咗好多樓盤係啊。我哋而家向左轉啊，呢邊咧有間比較出名嘅呢個飲茶嘅地方咧係叫一枝萬啊，同埋呢個海鮮樓酒樓咧都係呢一度啊，都係呢一度。花城去翻關口咧，就大概係開車咧係20零分鐘左右到啊，20零分鐘左右到。其實我個人覺得住起身嘅話，即係成個坦洲嚟講咧，100萬出頭咧，應該係花城應該係 number one 噶啦 ，number one 嘅，因為係有個湖景啊，有個湖景。咁咧就其實事實咧係咪即係因為而家都係有人咧喺網上咧喺度黑佢啊，咁咧就樓盤咧其實唔可以講係十全十美啦，係咪先？但係咧呢個性價比嚟講咧，花城住起身咧的確係 OK 嘅啊，的確係 OK 嘅。嗱，前面咧就係嗰個皇族呢個國際廣場啦，今日下面都係商場嚟嘅啊，下面都係商場。其實我個人咧就認為呢個地方嘅話，大家平時買翻嚟咧退休咧住下咁，同埋嘅話即係有時候咁咪。翻來呢邊落下腳啊，中轉一下咧幾好嘅。其實而家中山係啊，中山呢個地方同埋珠海，因為呢個地方咧去翻呢個珠海咧又方便，大概過去咧係咪先係開車10幾20分鐘就到啦。嗱，右手邊呢度咧有間茶樓啊，叫一枝萬啊。我平時咧都會過嚟呢邊飲茶嘅啊，咁咧都幾 OK 下嘅。朝頭早到晚黑早茶同埋晚黑咧食飯咧都有啊，食飯都有係啊。呢排是大家可能刷好多視頻啊，揀樓啦，可能揀到頭都暈啊。因為而家好多發展商真係降價係啊，包含而家敏捷呢個盤都好啦，都係降咗部分啊，即係降咗少少，但係佢降嘅幅度咧就唔係好多。因為佢呢個價錢呢幾年咧都賣得比較穩定，因為呢個地方人口夠多啊，你其實睇車就知啦，其實嗱左手邊咧係坦洲醫院啊，咁喺坦洲嘅醫院咧就係呢一度啊，咁有撳醫院啦，係啊，出嚟咧又方便。
近醫院啦，近商場啦。嗱，左手邊係啊。咁咧，如果係有買呢個中山醫保嘅朋友咧，就可以過嚟呢一度啊，過嚟呢一度。咁咧就呢排時咧，我哋都會出好多片咧去同大家講解一下呢個中山嘅一啲居住嘅一啲問題啊。咁啊住落嚟之後咧，咁啊一啲城鄉醫保咧，跟點樣買啊，同埋搭車點樣搭啊，同埋中山有咩好玩嘅好食噶，係咪先啊？應該大家都想即係話係想知道嘅呢啲嘢就嗱，啲公交車都係嗰個閩浙嗰邊開出嚟噶啊。佢仲有好大嘅優勢咧，就係公交巴士咧都係有嘅。咁咧就聽到公交巴士咧，大家應該係比較驚啊。咁咧就公交巴士而家全部咧都係用電嘅啊。右手邊咧係嗰個公園嚟噶，潭州公園嚟嘅，係一個呢個係人民廣場啦。咁咧平時咧過年過節啊，咁啊有人會喺呢度燒嗰個煙花嘅啊。呢度右手邊咧係黃雀啊，咁咧就係一個商場嘅下面。我哋再向前咧，左手邊咧就到嗰個啦啊。左手邊呢度咧係學校。其實佢呢個樓咧係對國內呢邊嘅人嚟講咧，咁咧就係屬於一個書包房嚟噶，書包房嚟嘅，係帶埋呢個學區嘅嗱。呢個學生喺呢度翻學啊嘛，喺呢邊翻學係啊。我哋嗱呢個公交車咧係好多嗱，而家又有一部車出嚟啦嗱，見到未啊？呢個係993啊，去翻呢個珠海香洲區嘅。咁基本上咧住呢一度嘅人咧有70%咧。都係珠海嗰邊工作噶，都係珠海嗰邊工作噶。右前方咧就到咗佢嘅一期啊。咁咧就呢個盤咧係開發咗有10幾年噶啦。其實呢個盤咧都係可以咁講啦，即係我哋全行咧都會去介紹噶啊。可能周邊咧睇起身咧弱啲，但係去到入邊咧即係都 OK 嘅個環境嘅話。呢個睇起身係咪有啲似呢個城鄉結合部啊？係啊，冇錯啊。因為周邊咧仲有啲村仔嘅係，但係咧其實住城鄉結合部咧，我個人覺得又係好舒服嘅喎。點解咧？比較鄉下啊嘛，係咪先？鄉下咧係代表呢個休閒啊嘛，係咪先？太國際化咧，其實有時候反而咧住起身咧唔係咁舒服。咁啊，好多朋友咧買樓咧都係想買翻鄉下，係咪先啊？想買翻鄉下，想買翻一個休閒啲嘅地方。我覺得呢一度都幾好嘅，係咪幾似嘅？其實嗱，而家咧就到咗一個花城呢個小區啊，花城呢個小區。咁咧就呢個盤咧可以講話係港澳人士喜愛啦，加埋本地朋友又中意啦，加埋甚至乎咧我哋好多做地產嘅咧，咁咧都係呢度係買咗樓嘅啊，買咗樓嘅。呢個社區咧佢有個比較好嘅一點咧，就係呢個商業咧係完全咧。可以講話係自給自足噶啦，即係基本上啲商業配套都係非常之齊全噶啦，加埋呢個交通，咁喺門口咧亦都有呢個巴士咧係翻香港嘅啊。咁大家即係平時需要去翻香港嘅話，咁都係可以直接喺呢度咧就可以搭車咧翻去香港啊，翻去香港。嗱呢個咧係去翻拱北嘅呢個奇觀巴士啊，去翻關口嗰度啊，即係拱北口岸嗰邊。咁喺澳門嘅朋友咧又可以搭呢個巴士咧去翻關口嗰度啊。咁票價咧都係好平嘅。票價都係好平嘅嗱，嗰邊咧有個商場啊，嗰邊有個商場。嗱，我而家先入去咧，同大家拍一拍小區花園先。之後而家咧就入翻落嚟呢邊啊，入翻落入邊。呢個湖咧，即係話係每一次睇樓咧，睇坦洲咧都要過嚟望一望噶啦啊。亦都意味住咧，其實要喺坦洲揀盤咧，咁呢個盤咧就絕對咧係要睇嘅啊，一定要對比嘅。因為點解咧？因為真係湖咧真係好靚，係啊，天然嘅湖。咁咧就前面咧又係山喎。又撳呢個湖啦，又有山啦，咁咧就呢個空氣嚟講咧，可以講話係非常之好嗱。嗰邊係山，有雲嗰度咧係山嚟嘅。咁咧就呢啲湖景咧，我哋目前咧係非常之稀缺嘅，成個坦洲嚟講啊，就係得呢個盤咧先有湖景可以睇啊，先有湖景可以睇。咁咧就目前咧成個坦洲咧最火爆嘅2個盤咧，第一個咧就係呢個閩浙國際花城啦，第二個咧就係中牛春城呢2個啊。咁咧就目前咧係最多港澳朋友買嘅，因為呢2個盤嘅價錢咧，目前係成個坦洲即係性價比高嘅盤當中咧，呢2個咧係最低嘅啊！呢2個係最低嘅。咁咧就各方面嘅原因啦，係咪先啊？性價比啦，加埋周邊一啲配套啦，係綜合落嚟嘅啊。咁咧就其他嗰幾個咧，
我相信應該今年咧都會有啲動作嘅，但係暫時內咧就未見得到佢哋咧做一啲讓價一個行動啊，因為而家好多珠海中山嘅一個盤咧都係讓咗價啦。咁呢個盤咧同埋中外春城咧，目前咧亦都係讓咗價嘅呢兩個盤啊。咁咧就大家到時即係過嚟現場睇樓嘅時候咧咁咧就我本人咧帶你去睇咧，亦都會睇埋呢兩個盤，同埋係周邊咧去睇一睇啊。咁咧就確實咧係呢兩個盤咧，目前咧性價比咧係比較高嘅。咁咧就而家花城呢一度咧最新嘅呢個一期就係呢個4期啊。咁咧有4期，其實4期咧早年咧已經係開發咗呢個4期嘅呢個1區2區噶啦啊。而家我哋開發嘅咧都已經係3區4區嗱，你喺呢度。佢呢個4期咧亦都係分咗幾次開發嘅啊，幾次開發嘅。咁喺最早開發嘅咧已經係入住咗啦。咁咧就而家我哋現在咧最新開發嘅咧就係而家當頭嘅呢一棟啊，係直接咧係睇翻呢個湖景嘅啊，睇翻呢個湖景嘅。如果對於呢個景觀有要求嘅朋友咧，又想喺珠海中山執翻一層，即係話係路通城咧比較好嘅、咁關口嘅社區配套咧成熟嘅咧，咁咧就12000蚊呢個價位咧，11000到12000蚊咧，咁係買得過嘅呢個地方啊，買得過嘅。嗱，呢棟樓咧就係實後樓啊。點解買得過咧？有幾個原因啊。首先第一個，樓盤嘅一個入住情況咧係非常之好噶啦。咁咧第二個咧就係呢個湖景房咧係成個中山啊。我而家就唔講話係成個中山啦，係成個潭州嚟講咧都係相當之稀缺嘅啊。而家呢度在售嘅嗰啲二手樓咧，湖景咧係貴過而家在賣嘅一手樓嘅，所以你買翻嚟咧就意味住咧你嘅價錢買嘅比而家二手樓房出嚟嘅價錢咧仲要平，所以喺呢一度咧你已經係有好多優勢啦，已經係好多優勢啦啊！再加埋咧而家嘅政策咧呢一度咧可以講話係比較符合我哋港澳朋友一個要求嘅，低首期啦，係咪先？低月供啦，又係可以上車，同埋利率咧又係比較低，再加埋咧發展商咧送埋呢個全屋嘅家私家電，送埋全屋嘅家私家電俾你啊，幾好啊，係咪先啊？嗱，嗰邊咧係5期啊，嗰邊5期咧就係早年咧係前幾年咧係港澳人士都係買得最多嘅一期啊，最多嘅一期。其實呢個盤咧真正嘅一個爆發期咧，即係話係比較多港澳人士選嘅一個時間咧，係從呢個前幾年第5期開始嘅啊，第5期開始嘅。點解咧？因為潭州以前啊，實話講啊，佢當時嘅道路啊，我真係唔想講啊。嗰時咧冇香海大橋㗎，嗰時冇香海大橋，咁咧就路咧係好窄嘅以前啊。咁咧就呢幾年咧，隨住呢個香海大橋同埋香洲啊，即係等等嗰啲比較好嘅呢個高速嘅一個建設啦，咁咧就分流咗好多車流，呢個第一個啦。第二個咧就全部道路咧，潭州咧係擴闊咗嘅啊。即係比之前咧做得仲加好啲啊，仲加好啲。咁又所以而家咧就越嚟越多啲港澳朋友咧過來呢一邊去選購啊，因為交通的確咧係方便咗啊嘛，係咪先啊？啊咁樣就嗱，湖咧真係好靚啊！我哋賣嘅咧，而家實後樓咧就係當頭呢一棟咧，嗰個118方嘅單位咧，就啱啱好咧係對正呢個湖嘅，對正呢個湖嘅。咁咧就我本人咧都係非常之推介呢個買110幾方呢個4房呢個單位啊，南北通透。咁咧買翻嚟咧，你基本上可以講話係一步到位噶啦。喺潭州咧就唔需要再揾其他盤啦，係咪啊？啊就直接住咧就 OK 噶啦。啊拎包入住帶埋家私家電。OK， 我哋而家先過去嗰個樣板房咧望一望先。首先睇嘅第一個單位咧就係呢個110幾方嘅一個4房2廳2衛啊。呢個外陽台咧係到時咧係呢個方向咧就係直接係望呢個湖嘅啊！我哋一共咧係有呢個外陽台，加埋廳，加埋呢間陽台仔啊，同埋呢間即係客房大客房啦，同埋呢間主人房咧，佢都係一線湖景啊！一線湖景，即係相當於咧係成一座呢個樓咧，呢間單位咧3個房加埋陽台咧都係睇呢個湖嘅啊，好舒服一線。咁啊入嚟之後咧，就首先咧左手邊呢一度咧，佢係望湖嘅呢一度啊。咁呢度咧交付嘅時候咧，佢咧係一個陽台嚟嘅。咁咧大家係睇翻自己情況咧，去做翻一個風窗啊，做翻個風窗。呢邊過翻嚟咧，就左手邊咧係到咗呢一邊嘅一個大客廳啊，大客廳出翻嚟咧，就到呢一邊嘅一個主陽台。主陽台呢個位置咧，到時咧我哋就係直接係望翻呢邊嘅一線湖景啊，一線湖景
係直接望呢個湖景嘅啊。嗱，呢個陽台咧通過嚟咧係到呢邊嘅一間房啊。呢個客房咧真係好舒服啊！即係佢每日朝頭早喺呢度瞓醒咧，一打開呢個門，打開呢個窗，係咪出翻嚟咧就望住呢個湖幾舒服啊？係咪？睇咗廳之後咧，我哋過翻去廚房呢一度。廚房呢一度咧，佢都係好闊㗎啊！咁同埋咧呢度有個大廚房啊，大廚房係咪？餐廳好闊啊，餐廳好闊，啱先講錯。呢邊咧係嗰個細陽台呢度，細陽台咧係望翻小區花園啦啊！到時候係望翻小區花園嘅呢一度。而家再過嚟咧，我哋睇一睇呢個房間先。呢邊咧係洗手間，係乾濕分區嘅啊，乾濕分區嘅。咁咧就成個空間咧都係比較 OK 嘅啊，都係比較 OK 嘅。之後過嚟咧係左手邊咧係第二間房呢度啊，第二間房。啱先嗰個陽台咧係可以改成房間嘅啊，咁啊大家到時咧即係交付嘅時候咧睇下要唔要改啦。呢邊咧係第三個房呢度，空間咧又都係比較闊嘅，就係呢一間房唔睇湖啊，咁啊其他都睇嘅，就係呢一間房唔睇湖，其他都睇。呢邊咧係第四個就係主人房啦，咁咧就主人房咧。哇！呢個正啦，到時你瞓下呢一度咧，你就咁樣望咧，你就望住出邊嘅湖喎。啊！我哋嘅實景咧，其實會比而家呢個示範單位咧仲要靚啊，因為我哋實景咧佢係比較高嘅。我哋而家所持呢個地方咧係1樓嚟噶嘛，呢邊咧係嗰個洗手間啊，同埋一個衣帽間，空間咧都係比較 OK 嘅。嗱，呢邊咧係衣帽間啦。好啦，咁咧就睇完呢個110幾方全望湖嘅一個單位之後咧，我哋再睇多個細單位89方嘅。我哋睇多個單位咧就係呢個89方一個3房2廳2衛啊。咁咧就如果係覺得110幾方4房太大咧，咁咧就對於呢個睇湖咧冇咩要求嘅朋友咧係可以揀呢個單位，因為呢個單位一個價錢咧好平，90萬出頭就可以攞低呢個單位，而且咧係帶埋裝修，送埋全屋嘅呢個家私家電啊。送埋全屋嘅家私家電，帶埋裝修，所以咧係潭州揀盤嚟講嘅話，性價比你話高咧，肯定係高噶啦。呢個80-90萬係咪先啊？咁咧就呢一度咧係餐廳，右手邊係廚房呢度啊。嗱，呢啲所有嘢咧，通通咧都係送俾你嘅啊。咁啊之後咧再過嚟咧，到呢一度咧係佢一個大廳。咁啊大廳出翻嚟之後咧，就到咗呢一邊一個生活陽台啊。當然啦，呢邊睇出去咧，到時咧係望翻小區花園嘅啊。如果你想咁靚一個湖景咧，盡收眼底咧，就要買啱先嗰個110幾方嘅4房啦啊。咁咧就係可以望翻呢成個湖嘅。而家再過嚟呢邊，呢個走廊過道咧，右手邊咧呢度咧係佢嗰個洗手間乾濕分區嘅啊，洗手間乾濕分區嘅。之後我哋再過嚟呢度。左手邊係第一間房呢度啊，第一間房。佢呢度交付嘅時候咧係有圍欄嘅啊，有圍欄嘅，因為而家國家要求啊，冇辦法，即係有好多朋友都係唔中意圍欄啊嘛，咁咧到時買翻嚟咧要自己去拆啦啊。呢邊交付嘅時候咧，佢實質咧係一個陽台嚟嘅，同大家講下先。因為呢度咧有一半嘅一個面積咧都係半浸送嘅啊，交付嘅時候咧就係咁嘅啊，呢度係空嘅呢度啊。咁啊最後尾咧就係到呢個主人房。主人房咧，佢都係帶埋一個洗手間嘅啊，洗手間喺呢度，乾濕分區嘅啊。咁咧就呢個空間咧，亦都係比較足嘅。咁喺最後面咧，到呢邊呢度咧係佢一個主人房啦。啊，咁咧就非常之 OK 啊，成個空間。好啦，咁咧就陽板房咧係拍到呢一度。OK 啦，咁咧就本集咧大致係講到呢度啊，湖咧真係好靚啊，成個潭州唯一嘅呢個湖景房。咁今日咧係禮拜4咧，都係源源不斷咧有咁多客戶咧過嚟呢邊去睇樓啊，因為樓咧真係 OK 啊，價錢咧真係而家呢個時候發展商咧間即係我拍得出街嘅，可以講話係都係到位啦啊，都已經係話係降價咧降得非常之到位啦，92萬上車呢一度嘅3房。咁就今集咧大致講到呢度，大家有興趣嘅朋友咧係可以 WhatsApp 直接聯絡我本人，下期見，拜拜。